講乜鬼？講。咁啊，唔好講住啦，等我講好唔好啊？你講完未？到你講。到我講㗎咯。做咩啫？咁教咁咪得？人都未諗住講，講就係咁講，聽人講嘢得唔得啫？你都未，你講完都嘛？嗰個咪有咗。嚇？係啊。好啊好啊，幾多個月啊？今日16個禮拜16個禮拜啦4個月。今日16個禮拜啊！恭喜恭喜！又恭喜我啦，又再抱孫啦。哎呀，嗱，今次做爺爺嫲嫲啦，唔係婆婆同公公啦，冇分別嘅，冇分別嘅。都要轉換下。我哋屋企叫到好亂嘅。講咁多嘢講咁，俾啲人講啫，淨係你講晒，都係聽人講下嘢啦，聽人講。好啊，掛咗號未啊？講。掛咗號未啊？掛咗啦，掛咗㗎啦，佢公立醫院同私家都掛咗㗎。係兩邊掛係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呢邊咧？呢邊係咪？